要嘅嗰兩記一篇就係學而第一嗰一篇。而學而第一篇最重要嘅就係嘅第一句，就係可以概括咗成本《論語》嘅精華。咁寫一句嘅裏嘅最重要嘅就第一個字學字。成本《論語》如果你問你係講咩嘅，就講呢個字講學。咁學咩咧？學做君子。成本《論語》佢講係一個學做君子手冊。咁佢咧講咗，跟住咧佢就講咗第一句嗰度佢講咗學做君子嘅咧，就有三樣嘢要做嘅三個境界。第一個自學，學而時習之，不亦說乎？第二咧就係共學，同人哋分享，有朋自遠方來，不亦樂乎？即係話自覺覺他，我睇佛教嚟講就。咁然之後咧，第三個要去咁由朋自遠方來，不亦樂乎？就係講覺他，就同人哋分享啦。第一句就自己做咗先，然之後去幫人哋。人不知而不慍，不亦君子乎？咁同埋咧，再同佢強調咧，呢個係自己嘅事，學習係自己嘅事。咁就同埋咧，要做到係唔好受外界影響。人哋明白你就係咁，唔明白你就係咁。就係要做君子咧，要做呢三樣嘢做到，咁就叫君子。咁跟住第二句咧就講 OK，咁我做君子，咁就做君子點去做法啊？咁咧佢提嚟佢哋點出一個字咧？人。孝弟者，其為人之本源。咁呢跟住咧，其實一間如果繼續落去咧，讀落去咧就係到去第四章理人第四咧，成篇都係講個人字嘅，係講人字嘅。咁但係咧，咁亦都係講咧，就做君子，咁你最重要咧就學呢個人字。咁人者人也，咁點樣做人咧？咁人者，咁人咧第二句佢點出嚟做君子做人？人咧你就需要去能夠。可以咁講，現代語言就係學識人際關係，人同人點樣去相處。人者人也，或者人者異人偶。自己一個人係做唔到人嘅，做唔到呢個人字嘅，係最一定要兩個人，好多人一齊先至可以做啲人。所以做君子咧，自己生埋換，自己喺間房裏邊咧做唔到君子嘅，一定要出嚟喺社會嗰度同人哋相處，你能夠相處得好得宜啦，咁符合呢個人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做君子。咁你人咧就係人際關係，咁人際關係咁邊度開始咧？咁話孝弟，孝弟也者，其為人之本源。就係孝弟呢兩個就係兩種唔同嘅人際關係。咁我哋講咧孝，咁其實咧好多種人際關係嘅，最重要嘅咧就先講孝，然之後講弟。孝係咩咧？係父母同父母嘅關係。咁弟咧就係同兄弟姊妹嘅關係。咁點解要同父母關係擺上先咧？亦可以咁講，好科學化，好合理。因為你一出世第一個發生嘅人際關係就係同你父母，一定係㗎啦，冇 exception。咁所以咧，咁然之後你翻到屋企嗰度，你仲未識行識走，咁跟住你會碰到嘅人咧咩咧？就係你兄弟姊妹。咁所以咧，即係《論語》孔子嘅思想係非常之合理、合人性嘅。咁從近到遠，從親到疏，咁佢先從孝弟開始啦咁樣。咁佢接跟住咧，佢又話：其為行有孝弟而好犯上者，鮮矣不可犯上而有作亂者，未之有也。咁點解要孝弟啊？點解係做人啊？咁喺呢度點出一樣嘢咧？就係有作亂者，唔會去亂。今朝早同一啲同學佢哋啱啱傾分享開，孔子係喺一個亂世，春秋時期係一個亂世。咁我哋再太史嗰史記嗰度，佢話春秋之際，喺春秋之際咁佢點樣嘅咧？佢話春秋嗰陣時咧，咁佢話咧春秋之中，弒君36，亡國52，諸侯奔走，不得保其社稷者，不可勝數。
史記嘅太史公自序。咁喺呢個就係喺史記嗰度，太史公有篇文章係太史公自序，佢就司馬遷佢就描述春秋嘅時期係一個點樣嘅時期咧？就係、春秋之中，弑君殺眾，甚至殺君王三十個 case， 亡國52，有52個國家亡咗啦。諸侯分就不得保其社稷，你不可勝數，亂非常之亂嘅一個局面。咁所以咧孔子同孔子嘅學生咧，佢哋而家提倡呢個人道，提倡去做君子，其實一個目的咧就係佢哋睇到其人為人犯上，後世如果犯上者，善以不可犯上，有作亂者，明之有也。佢話我哋而家當時嘅社會，大家都希望揾翻個辦法，唔好咁亂啦咁樣，希望唔好咁亂啦。咁其實咧當時咧上一期我哋都講過咧，就好多嘅思想家提出好多唔同嘅方案。包括咗有儒家，後人我哋叫佢做乜？儒家，有墨家，有道家，有法家，有陰陽家，有名家，有所謂樂家。咁大家都提出話唔同嘅方法咧，跟住啲方法行咧，呢個社會就唔會亂嘅啦，人民就可以安居樂業嘅啦咁樣。咁其實咧所以其實你而家孔子佢提出呢樣嘢咧，其中一樣嘢嘅目的亦都係想話能夠去做翻一個社會安定。人民能夠安居樂業嘅一個境界。咁其實呢個境界嚟講，就係唔係話大家如果你有睇本書嘅名，你睇下咧。孔子嘅真嘅終極目標叫咩咧？睇睇《公冶長》第5，《公冶長》第5裏邊嘅第26句，《公冶長》第5第26句，第10版，第10版飛車。公冶長第5第26句，咁喺呢度咧，佢話講翻叫嚟講，顏淵季路氏，咁啊顏淵同埋季路，即係子路，佢季路氏，咁佢哋兩個咧就陪住孔子，服侍孔子，咁孔子同啲學生咧上堂唔係咁樣上嘅喎。傾下偈咁樣嘅啫喎，傾偈咁就上堂咯。而家你啲好低啲嘅，好似唔會做呢種嘢嘅喎，冇辦法啦，水準唔夠，咁就跟住咁，同你傾下合國而已志，咁你傾下啦，你嘅志願係咩嘢啊？咁當然啦，子路咧好粗嚟嘅，好即刻佢講先，通常佢搶答嘅對唔對？佢話願居馬以輕裘，與朋友共濟之無憾。我咧就係、我希望咧，我有啲車啊、馬啊、衫啊、長袍啊，唔緊要，我冚唪唥大家一齊 share， 我咧就好願意交朋友嘅，費之無憾，到自己冇得着冇衫着都冇問題㗎啦。總之人哋 happy 我就 happy 㗎啦，咁樣老粗呢個就係。咁於是乎，咁呢個咧子路咧，大家知道咧就非一個老粗嚟嘅，咁但係呢個孔子好中意佢，係孔子大弟子嚟嘅，同埋佢個軍事一嚟。跟住顏淵就孔子最中意嘅弟子嚟㗎啦，最大弟子。咁啊，願無伐善，無師路。佢話咧，我咧就唔希望我能夠做到咧，我就唔去自己讚自己伐善，我自己咧就去稱讚我自己嘅善事。無師路，我亦都咧就唔會唔會話去貪婪。咁咧就該做嘅嘢我就做㗎啦，咁樣好踏實嘅。咁其實孔子好中意佢，因為佢確實踏實。子路講啲嘢咧比較虛浮少少。咁子路問：願聞子之志據。子路問翻佢老師喎，有聽佢講嘅喎，佢哋係老師，咁你又想點啊？咁樣嗱呢個咧就孔子嘅真嘅終極思想嚟嘅。老者安之，朋友信之，少者懷之。孔子佢真正嘅想，佢真係希望嘅咧，就呢三句説話。冇嘢，老者安之。如果係老嘅人佢有安安定定嘅一個環境，可以繼續生活落去。朋友信之，大家朋友之間，我哋有講信用嘅，我哋都係互相信任，你又可以幫我，我係幫你。少者懷之，後生嗰啲咧，我哋大家都關懷佢，等佢成長咁樣。咁其實講到尾咧，孔子佢講咁多嘢，佢真正講嘅就咩咧？就係4個字：安居樂業。
希望其實呢個亦都係所有政治所有佢哋真正好喺中國人嚟講，我哋早有出個咩政治理想，到尾就係好簡單，就係能夠做到老百姓安居樂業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安居樂業呢個就係亦都係咁講嘅，所有嘅政治最高境界就係呢個事呢個嘢，唔需要講咁多嘅。我唔理你咩資本主義啊、共產主義啊、乜主義啊、乜個人主義啊、群體主義啊、乜一堆主義。但係其實中國人嚟講，到最尾咧，真正嘅主義就係老之安之，朋友信之，少者懷之。咁上次我哋都同大家分享過，好似禮仁大希望講過，就係嚇，咁就係大同世界，我哋希望佢做到呢樣好平實嘅。咁但係咧，所以其實而家我哋睇到呢度，即係孔子喺《有子曰》嘅論語第2句就提出嚟，我哋要做孝弟。咁孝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其實孝弟其為人之本源。我哋曾經從孝弟先可以做到人，我哋先至可以做到君子。咁大家能夠將自己嘅生命提升到君子，呢個世界就唔亂啦。點解佢唔亂咧？就係因為大家能夠做君子，大家能夠各安本分，做翻我自己本分嘅嘢。包括後面就會講啦，即係兒子嘅就識得孝順父母，自己做弟嘅就兄弟兄友弟恭。咁然之後，父母兄弟後邊仲會有君臣，仲會有夫妻夫婦，仲會有朋友，5種唔同嘅 human relationships， 5種唔同嘅人際關係。嗱，你5種人際關係都能夠做得妥嘅，首先你就係君子，呢個世界亦都就唔會亂，唔會亂咧就大家都能夠安居樂業咁樣。咁所以呢第2句呢度咧就講咗提出咗呢個唔好亂，亦都係孟子上次講過，孟子話孔子係聖人嘅聖之時者，佢就喺當時嘅環境，佢提出一啲嘅主張出嚟，所以佢嘅主張冚唪唥係符合時代嘅。咁所以我哋頭先講，如果孔子活喺今時今日咧，佢一定會換過另外一套嘅方法，但係佢個中心思想人跟人嘅關係擺喺度，於是乎佢就呢個世界唔亂啦。咁呢個就打個叉咧，就喺當時我哋都講話，除咗孔子之外咧，亦都有其他嘅嗰啲大人物、大思想家提出咗唔同嘅方案出嚟。咁譬如當時孔子佢就話我注重人際關係，咁佢去到老子所謂道教嗰陣時，佢話個方法做咩咧？大家清靜無為，少私寡欲，大家你能夠欲望少啲咁啫。清靜無為，呢個世界又可以係安定嘅。咁就唔需要你能夠。